你而家就嚟6個月啦。唔知點解突然間喺度笑媽咪咳咳。嚟，哥哥。係咁嘅咩 ？Hello。點解你喺度笑媽咪嘅？啊？有咩咁好笑咧？唔知啊，好怪啊！喺度咳，佢哋喺度笑喎。哎呀，肉緊到要咬弟弟手啊！點解有咁好笑？傻咗啊！你兩個。點解咁好笑啊？咁癲添啊！弟弟，哥哥，弟弟哥哥。我諗媽咪又咳啦，媽咪又咳啦。咁都有得玩㗎？弟弟哥哥，喂，聽住媽咪又咳咯喎。